各位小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到嚟咕嚕故事先。今日我哋要講嘅故事就係小鴨鴨運氣差。各位小朋友，我哋睇下呢一隻小鴨鴨先。哎呀，有一個氣球啱啱飄走咗啊！仲要呢，佢攞住個雪糕，你睇下，滴答滴答，佢用緊啊，就嚟呢，要滴濕佢呢一對未綁好鞋帶嘅鞋啊！睇嚟呢，小鴨鴨運氣真係好差喎，唔通會有啲壞嘅事情發生？我哋一齊睇下先。從前有一隻鴨仔，佢覺得呢，自己嘅運氣非常之差啊！每一件事情似乎都咔咔啪啪唔太順利啊！睇下佢想呢掛張相上埲牆嗰度，一個唔小心，埲牆就裂開咗啦。佢玩滑板車嘅時候啊，哎呀，個轆甩咗出嚟啊！佢玩盪千秋嘅時候，哎呀，條繩斷咗啊！佢去野餐嘅時候，哎呀，落雨啊！又過咗一個黑仔嘅一日啊，鴨仔呢受夠啦，佢下定決心就話啦：我要去玩貓頭鷹，因為啊，聰明嘅貓頭鷹啊，知道所有嘅事情，佢啊一定知道要點樣做噶，所以呢，鴨仔就出發去搵貓頭鷹啦。但係啊，鴨仔呢行錯咗路啊！小鴨仔，狐狸就話啦：你好似蕩失路啊！小鴨仔嘆咗一口氣就話啦：你好啊，狐狸先生，我係一隻呢運氣好差嘅鴨仔啊！我而家呢，搵緊有智慧嘅貓頭鷹去幫我，請問呢，狐狸先生，你見唔見到佢啊？狐狸就話啦：冇啊，但係呢，如果你見到佢嘅話呢，可唔可以幫我問下呢？我個肚仔點解一直喺度咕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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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樣叫啊？鴨仔就話：梗係冇問題啦。於是呢，鴨仔呢就繼續去搵貓頭鷹啦。好快咁樣啦，鴨仔呢又遇到新嘅麻煩啦。大樹就話啦：小鴨仔啊，你好似呢棘住咗喎。小鴨仔嘆咗一口氣，唉，就話啦：我呢係一隻運氣好差嘅鴨仔啊！我而家呢喺度搵緊智慧嘅貓頭鷹幫助我。你呢知唔知道佢住喺邊啊？大樹就話啦：唔好意思啊，我唔知道喎。佢將鴨仔呢從泥坑裏邊拉出嚟，就話啦：如果呢你見到貓頭鷹嘅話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問下佢，點解呢今年春天我啲葉呢都仲未生出嚟噶？鴨仔就話啦：我會噶。跟住呢，佢就繼續上路去搵貓頭鷹啦，直到啪啦！哎呀，過河嘅鴨仔一下就跌咗落呢一個美麗嘅池塘裏邊啦。天鵝就話啦：歡迎你啊，小鴨子，咩風將你吹咗過嚟啊？小鴨仔呢嘆咗一口氣，唉，就話啦：我呢係一隻運氣好差嘅鴨仔啊！我而家呢喺度搵緊聰明智慧嘅貓頭鷹幫助我啊！你知唔知道佢喺邊啊？天鵝呢慢慢咁樣搖一搖頭，就話啦：我唔知喎。如果呢你遇到佢嘅話，可唔可以幫我問下佢，點解呢？我成日都會感到唔開心噶。
小鴨子咧就話啦，冇問題。跟住咧，佢就繼續上路去揾貓頭鷹啦。夜晚咧嚟咗啦，太陽咧就慢慢落山，天色咧就變得好暗啊。鴨仔咧覺得又凍又難過啊。鴨仔就話啦，都冇人見到智慧聰明嘅貓頭鷹嘅，我會唔會永遠都揾唔到佢噶？點解啊？我啲運氣成日都咁差噶。Hello，小鴨仔，有一個聲音咧，突然之間從鴨仔嘅頭傳落嚟。你行好運啊！我就係智慧嘅貓頭鷹啊！咦，原來喺呢一個夜晚，鴨仔揾到貓頭鷹啦。貓頭鷹咧同埋鴨仔傾咗好耐，好耐，好耐。貓頭鷹就話啦：小鴨仔，你嘅運氣啊，其實一啲都唔差，但係咧，我睇得出你好攰啊！快啲翻去瞓啦！聽日咧就係新嘅一日，你會用新嘅方式去睇呢一個世界，沿住本身條路翻去啦。你咧會揾到你嘅好運噶。之後咧，貓頭鷹繼續話：翻去嘅時候啊，記得咧將我嘅解答帶翻俾天鵝、大樹同埋狐狸啊。鴨仔就話啦：多謝你啊，我會噶啦。佢又匆忙又興奮咁樣翻去屋企去揾屬於佢嘅好運啦。好快咁樣啊，鴨仔咧翻到去池塘嗰度。Hello， 天鵝，佢就話啦：智慧嘅貓頭鷹話，你會咁悲傷，成日都唔開心啊，係因為你需要一個朋友啊。天鵝就話啦：咁啊，遇到你，我嘅運氣真係好啦。你可唔可以同我一齊玩啊？鴨仔就話啦，我好想噶，但係啊，我而家咧趕住去揾我嘅運氣啊。之後咧，鴨仔咧就好急咁樣走咗啦。過咗一陣之後咧，鴨仔又見到大樹啦。Hello， 大樹，智慧嘅貓頭鷹話咧，你啲葉啊生唔到出嚟，係因為啊你有個秘密寶藏。一直纏住你啲樹根啊。大樹就話：原來係咁啊！哇，見到你咧，我嘅運氣真係好啊！你可唔可以幫我掘佢出嚟啊？鴨仔就話啦：我都希望可以啊，但係啊，我而家趕住去揾我嘅好運啊！於是咧，鴨仔咧好匆忙咁樣就離開咗啦。咦？鴨仔嘅好運究竟喺邊度咧？過咗冇耐之後啊，鴨仔咧就遇到狐狸啦。Hello， 鴨仔，你睇起上嚟好肥好多汁喎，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咧？你揾唔揾到貓頭鷹啊？鴨仔就話啦：我揾到啊！佢話咧，你嘅肚仔一路咕嚕咕嚕咕嚕咁樣叫啊，係因為你非常非常非常嘅肚餓啊！狐狸就話：咁啊，遇到你，我嘅運氣真係好啊！咦，各位小朋友啊，你估下個狐狸想做啲乜嘢？呱呱呱呱呱呱呱！等一陣啊，等一陣啊！我不如咧俾啲仲好食嘅嘢你啊！你跟住我咧，你就唔會肚餓噶啦！原來啊，狐狸想食咗隻鴨仔啊！好彩嘅係咧，狐狸跟住咗鴨仔，更加好彩嘅係啊，鴨仔咧成功逃走咗啊！呢個時候，運氣差嘅鴨仔終於明白貓頭鷹嘅說話，佢嘅好運一直咧都喺佢嘅身邊啊！佢知道咧，其實啊，佢係一隻非常之好運嘅鴨仔。於是去到故事嘅最後，鴨仔咧就同天鵝做咗好朋友。鴨仔唔再運氣差，唔再黑仔，變成咗一個好運幸運嘅鴨仔。
而成日好悲傷、好唔開心嘅天鵝啊，都識到一個新朋友鴨仔，佢哋一齊玩。於是咧，佢哋兩個都變得開心，唔再孤單啦。而生唔到葉、生唔到果實嘅大樹，亦都因為狐狸攞走咗佢裏邊嘅寶箱啊，而可以生翻葉、開花結果。而肚餓嘅狐狸咧，亦都可以食到大樹生出嚟好美味嘅蘋果啊，仲咧多咗個寶箱添啊！呢個故事咧就講到呢度啦。原來啊，生活中運氣好、運氣差嘅事情啊，全靠你啊點樣看待佢咋。今次嘅故事就講到呢度啦，多謝收睇咕嚕故事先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